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翻到嚟呢個美食探險頻道啊！佐敦雲吞麵大對決啊，最後一集啦。上集提到呢 CP 值爆棚呢嘅38蚊耀記雲吞麵啊，仲有米芝蓮常客嘅麥文記啦。咁今日壓軸登場啊，就係香港擁有呢14間分店，總有一間喺你附近嘅，就係叫麥恩雲吞麵世家啦。呢間呢係好多遊客過嚟香港嘅時候呢係探店嘅首選啊！今日咧，我哋一齊入嚟拆解下呢個綠白色嘅麵食傳奇啊！睇下有冇料到先。OK， 好 ，Let's go。一個雲吞麵啦，大碗細碗咧？細碗啦。好。好，有幾粒雲吞嘅？4粒。4粒雲吞。咁如果雙拼咧？雙拼即係雲吞同埋水餃，即係3個水餃4個雲吞。哦，咁好啊，咁要。係3個水餃4雲吞喺呢度，呢度係2個水餃3個雲吞。我真係會少一粒。OK， 咁啊雲吞麵啦，細用 OK 啦。好。一入到嚟呢，依然係大家熟悉嘅麥恩記風格，墨綠色配純白色啦，簡潔乾淨，仲帶少少老字號嘅矜持，全部都係經典麥恩記嘅 style 啊！一睇就知呢，同一個集團出品啊，標準化得嚟呢，又有種懷舊啊、熟悉嘅感覺。碗細蓉雲吞麵就到咗啦，等我一陣先，等我移開杯茶。費事影到杯茶呢，仲大過我碗麵啊！其實呢，一入到嚟坐低有幾舒服噶，咁個職員呢，都幾親切友善嘅，咁笑容都滿分啦，服務都 OK 嘅。咁餐牌呢，除咗雲吞麵啊、水餃麵啊，仲有啲牛腩麵啊、蝦子撈麵啊、南乳豬手咁樣啦。咁最尾呢，仲有個好貼心嘅2人餐啊、3人餐啊或者4人餐咁樣嘅，咁俾翻啲選擇困難症啊嗰啲人選擇就唔使糾結啦。咁一個餐呢，就可以搞掂晒所有嘢。好啦，咁繼續講翻碗麵啦。咁細蓉咧講求精緻嘅，2前3面咧墊頂，咁4粒雲吞咧就墊底啦。咁呢個係最傳統嘅做法嚟噶啦。咁先講個麵啦。咁呢個生麵咧嘅處理方法咧就真係一流。佢鹼水味咧幾乎係0咁滯。咁每條麵咧都食到彈牙爽滑嘅感覺嘅，係幾正噶。粒雲吞咧就細粒路線咯，一口一粒咁樣嘅，皮薄餡靚嘅。用咗隻半蝦去包嘅，蝦肉都鮮甜嘅，但係唔係話特別大隻或者爆汁咁嘅感覺咯。湯底就幾清嘅，咁就唔係話好淡啊，冇乜味精咯，飲落去就唔會話好確喉啊，又唔舒服嘅感覺嘅。可能係分店多啦，集團式去經營啊，咁成碗麵食得出咧係一個好標準嘅公式化咯，感覺好似爭緊少少火候啊，獨特嘅個性咁樣。咁46蚊一碗雲吞麵，喺呢個地段買一份老字號嘅情懷，仲有穩定，究竟值唔值呢？對於遊客嚟講呢，呢一個體驗香港麵或者雲吞麵嘅文化呢，我就覺得一個好穩陣嘅選擇啊。咁對於嘴刁嘅香港人呢，咁我哋可能要追求翻更加有驚喜嘅雲吞麵。佐敦呢3間雲吞麵排名呢，我嘅心水排名就係耀記啦。佢呢一間呢，就真係超晒班噶啦，又平靚正啦。咁第2間啦就係麥文記啦，佢鮮蝦味呢亦都係好出嘅。咁第3間啦就係呢一間啦，就係麥恩啦。佢水準呢非常穩定啊，就唔怕會中伏嘅機會啦。咁唔知各位又會點樣排次序呢？或者又中意邊間多啲啊？如果中意呢一條影片，記得俾個讚好，仲有訂閱。撳埋隔籬個鐘仔，我哋下集見。好啦，拜拜。